咁你行快兩步啊！再問問下人啦。可以坐呢車兩陣玩啊！咁呢個就係嗰個咩喎？坐架車喎。咁有時間嘅，最緊要揾到地方。你依家咁鬼慢，都未必去得到。我哋行住去咗應該嗰邊。係啦，所以一早唔好慢慢行啦，唔好搞相機住啦。如果咁樣，你過唔到。係咪呢度啊？Big Ocean 啊，呢度啫嘛。我喺度隔離要嘢。係啊。想買票㗎要。想買咩票嚟？即係 book 嗰啲私家車啊，係 golf car 嗰啲啊。我第一陣 book 啊，我哋。我哋唔 book 啊嘛，行入去啊嘛，我哋。好近啫嗬。幾部 book 啊？我哋你用嘅眼睛睇一睇，你應該要去邊先啦。啊大佬，係咩啊？你係咪去邊啊？依家？呢度唔係嚟嘅喎。呢度行嘅喎，呢度又寫，係咪就係呢度啊行？呢度係行咯。行1個鐘嗰度啊？要3點半啊嘛，係啊。行1個鐘嗰度啊？呢度就係。但係會唔會親到動物㗎？呢個咩繁殖館？繁殖館嘅隔離，可能呢度出到去嘅。唔係啊，我話親唔親到動物㗎？行嘅話。可以啊，可以喎。即係行都得嘅。佢係咁寫嘅。哇！好攰啊！我真係一個人冇辦法。喺上面啊。搞笑，舒曼。佢樣厭世樣喎。我影手機相，你影相機或者用拉架。哇！真係好厭世喎，哥仔嚟嚇！禮拜一啊？係咪禮拜一啊？真係唔該錢。禮拜cut價，cut價嘅好明顯咩？咩啊？喐都唔喐啊！幾搞笑！喂，哦，走啊走啊！真係好慘。佢本身放假㗎，咁啊約咗 friend 唱 K 啊，跟住條街已經避一避啦。唔係啊，佢啲避到，肯定避到。唉，慘啊！cut價，唔係講笑，肯定俾人 cut 價佢。打側樣俾你睇啊！